裝白十足個土地公公，原來娶老婆咁得意，真係令事都痛。其實乜嘢叫做成親？我一概唔懂又話人論大禮，到底乜冬蚊花燭到房，我都唔知點樣凍好似倒瀉拖羅蟹，亂晒大龍。唉，真係蝦師傅啦！東房咁大個仔都未動過，你話點動咧？係老友，你教下我啦！你都唔識啊？哎呀，點動咧？你話？哎呀，今次我叻仔啦！我諗到啦，我入去揸大竹升上嚟，入間房個處溫咁凍。床又凍，櫃又凍，咁咪得咯，係咁話啦。今次諗到啦，老婆，我嚟洞房啦。我凍，我亂咁凍。我亂咁凍，我亂咁凍，亂就亂咁中，挺起暗空，出晒氣力，起晒感動，猛動。我知啦，你成晚摟塊布喺個頭個樹咁耐，焗都焗到痛啦。不過你唔使怕，我係屌醫嘅，我睇下。老婆，乜你原來咁靚㗎？好似豬鴨咁靚，咁貴。周身福氣，快生豬仔咧，世望嬌妻，確係幾威，令小美麗。哇！碌起雙眼仲夠威，難怪我越睇越跟。咪蝕底，錫啖先。喂，天聲嬌妻，請你勿怪夫婿，我居心非不貴。老
係你係咁話嘛？係咧，我阿爹話今晚成身木虱，叫我千祈唔好乞米啊！乜嘢成身木虱，又千祈唔好乞米啊？係我阿爹佢係咁話嘅。哦，我知啦，你阿爹係話你今晚成家立室，千祈就唔好失禮啦。啊，成家立室，成身木虱，唔好失禮，唔好乞米。好似係喎，俾你一估就估中啦。咁你阿爹仲有啲咩吩咐你啊？阿爹有，佢吩咐我朝去住隻豬，資金要銀皮，晚晚同叫妻，好做心思，兩家都有味啊，悄悄氣。兩家都有味啊！係喎，你阿爹真係咁講？咪係我阿爹係咁話嘅。我唔信，我相信你阿爹一定係咁講。點講咧？佢吩咐你朝傻傻思思，只得一兩年，晚晚同叫妻，相會老婆真係越睇越靚啊！老婆，乜你又試頭痛過咩？唔係，我響樹林，你啱先揸住支大竹升入房，係咁凍，係咁凍，諗起身真係又好嬲，又好笑。咁啊抵你嬲嘅，我都嬲我阿爹啫。佢呃我洞房，又話要乜，原來咁多手尾嘅。不過係我自己叻仔咋，我咪揸個大竹升上嚟，響間房嗰處溫咁凍，床又凍，櫃又凍，係咪咁凍啊？唔係咁凍，唔係咁凍啊，凍啊！哦，大禮。哦，又有翼啊，有翼啊！恩情永繫，共係白首興美齊。啊！俾你講得成嚿樓咁多，我都唔知你講乜。乜嘢叫做悲亦相齊？乜嘢叫做恩情和永繫啊？乜嘢叫做交杯合緊？乜嘢叫做兄妹齊？乜嘢叫做緣水同歡？我都夢啊夢啊迷。
就解明解白，我最都讓都做提前呢期，咪將我難為。雙油炸鬼啫嘛！咁就凄涼個妻，時關飲酒慘過飲砒霜，聽見就當弊咁樣嘅情形就巴閉，呢個到之時，佢完全未有係原來一雙夫妻要合孖公仔。老婆，我依家諗下，我又想做咩啫？想食啖面豬仔咯。咁大個仔啦，咪成日食面豬仔至得㗎，俾人睇到會醜你㗎。會醜嘅咩？點解我阿爹佢又話？係咯，記得啦。佢話記得啦，今晚洞房。至緊食多幾啖面豬仔啊！係啊，你係豬一樣，食共瞓嘅與你一齊呀！因為我最愛嗰隻肥豬，我日就同佢傾下偈啊！咁大嘅仔最中意嗰隻豬乸㗎啦！老婆，你覺得無端端就喊啊？你唔中意食面豬仔嘅，我最多以後唔食啦。嚟扭下耳仔記得啦，唔食。
又唔使唔試，要試都得。得啊？但係我有條件啊。乜嘢條咩嘢件啫？嗱，從今晚起，你要聽實我個說法，哦聽做人你話要正正經。經，我知，我曉啦。好似嗰啲北嶺山嗰啲師姑仔攬嗰啲道頭經、關帝經，哇，係咪嗰啲經啊？首先我實在點做人？應該從低到高，千萬我唔會亂胡為嘅。此後會當心。之後會有嚟㗎啦。我曉啦，以後要聽老婆話，老婆叫我行就行，老婆叫我走就走，老婆當係老豆一樣得啦嘛。得啦，大開口老婆，賣口老婆先得㗎，俾人聽到會笑㗎。會笑嘅咩？都唔叫老婆又叫乜嘢咧？你叫我三姐啦。哦，三姐。三姐，我而家眼瞓啦，我翻去瞓覺覺豬啦。阿威，你去邊度覺豬啊？我翻去屋企同阿媽瞓咯。嚇！你咁大個仔，仲同阿媽瞓？哎呀，唔同阿媽瞓，同邊個瞓啊？我阿媽佢又晚晚攬住我，愛豬乖，愛豬大咁愛住我瞓嘅喎。嗱，從今晚起，你大個仔啦。唔使同阿媽瞓啦，有三姐我陪你瞓啦。你曉咩？難叻。有冇學你阿媽咁我豬乖，我豬大咁愛你？阿邊又俾你愛下邊啦，俾你愛下邊啦。今晚花燭當紅之夜。三姐，乜又試洞嗰房啊？係啊，又試洞房，得閒都熟齊。喂，洞房啦，洞房啦！